各位叔伯兄弟姨媽姑姐舅公姨婆契爺契媽街坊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李俊毅。不過我諗咧，大家可能更加習慣叫我另一個名康天庥，就係嗰個外來媳婦本地郎入邊咧，恩皮百厭又驚俾阿禪藤條炆豬肉嘅肥仔天庥，就係我啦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傾下我哋廣州人成日掛喺嘴邊嘅一句話：慢慢嚟，唔使急，最緊要快。家陣咧有個外地朋友同我吹水，佢就問我話：喂，天庥，你哋廣州人好似好矛盾咁喎，又要呢樣又要嗰樣，咁究竟搞邊科㗎？跟住佢咧擘住手指同我講啊，佢話第一咧人情世故，廣州人熱情冇架子，請客食飯4位數，眼尾都唔眨下。唉，夠啦，都食唔晒。該嘅。但轉頭2蚊雞包紙巾又話要退，仲有包紙巾退埋啦，唔該。連過年啲利是都係得個10零20蚊。節日啦，新年快樂！喂，看看有多少錢？咁究竟係大方定係孤寒㗎？喂，大佬，你知唔知意頭係貴過黃金㗎？跟住佢話第二，講開食飯，廣州人成日都話要清淡、清蒸白灼就得啦。但轉頭咧又話要新鮮滾熱辣、爆炒有鑊氣。咁究竟係要清淡定係有味啊？佢話最後呢個最經典，佢話老細催佢做嘢咧，成日都講句廢話㗎。話咩啊？唔使急，慢慢嚟。OK， 至緊要快。佢聽完就冇晒脾氣啦。咁究竟係要快定要慢㗎？我就同佢講啦，恭喜你啊！有呢句話，你就摸透咗我哋廣州人做事嘅靈魂。講到唔使急，廣州人真係唔會急。煲湯咧要夠鐘，老火靚湯要細火煲足3、4個鐘，啲藥材同啲肉先至夠味。煲粥都要夠耐心啊！生滾粥嘅粥底要提前浸米，慢火燉到啲米粒開花，粥水夠綿滑啦，先好意思俾客人慢慢嘆。呢個就叫做鬆弛感，但係鬆弛感嘅背後係有底氣。就算廣州啲人住別墅啊，餐碟都係用不鏽鋼，夠實用啊嘛。就算係做大老細啊，台底都要擺翻對人字拖，夠自在啊嘛。就算天跌落嚟，就算天跌落嚟，我哋都要嘆翻支涼茶去濕，咁就乜都冇有使驚，夠從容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哋係咪咪摸摸咧，咁啊未必喎，因為唔使急嘅下一句係最緊要快。快係廣州人嘅務實。生滾粥點樣最好食？就係客人點乜先至落乜。魚片要夠鮮，豬肉要夠嫩，豬潤要夠滑，只需要滾3、5分鐘，一碗落肚。成個人醒晒，做生意都一樣，睇準時機就要即刻落手。廣州先至有1000年商都嘅金字招牌。快係為咗唔耽誤，慢係為咗做好，兩者從來都唔衝突。就好似我哋街邊啲騎樓、祠堂、大屋，棟棟都係100幾歲嘅老人家，我哋就花心思慢慢研究，細細修復佢哋。咁樣先至守得住我哋老廣州嘅味道，但同時廣州又係快。珠江新城嘅高樓日日向上，科創園嘅項目夜夜燈火，北京路嘅文旅新嘢層出不窮。快係為咗慢，慢亦都係為咗快。所以我同我朋友講啦，10蚊雞嘅利是唔係小氣，係意頭。清淡又有味嘅唔係挑剔，係識食。又要慢又要快，唔係廢話，係務實。如果你仲係覺得拗晒頭嘅，不如親身嚟廣州感受下。慢慢嚟，唔使急，最緊要快。